呼吸其實就係活着，而活着正正係宇宙送俾我哋一份非常之珍貴嘅禮物。呢一口氣亦都係你存在喺呢個世界上面嘅證明。平日我哋都習慣去忙住追求我哋嘅幸福、金錢、一切嘅名利、地位，甚至乎我哋嘅目標。其實喺一切之前，更加重要嘅，其實就係你係咪仲喺度呼吸緊？能夠繼續呼吸到一口氣咧，真係一件恩典嚟嘅。當我哋沒有生命嘅時候，你講一切所有嘅目標都已經變得冇意義啦。好，接下落嚟，我想邀請你哋同我一齊去讀出呢一句句子。我感受着我嘅呼吸，一呼一吸之間，我感受到存在於世上嘅美好，而豐盛及喜悅就如同呼吸一樣簡單。既然來都來咗啦，為何唔讓自己活得更加豐盛，活得更加開心？去保持呢一份嘅好嘅心情，去感受呢個世間上面一切美好嘅事物。請你喺呢一度好好地去感謝宇宙，感謝你嘅父母帶你嚟到呢個世界上面，亦都係感謝自己依然活着，因為我存在咗，我先至能夠喺呢個世界上面繼續感受呢個世間上面嘅美好，為呢個世界帶嚟更多價值。呢個正正就係生命嘅奧秘，亦都係我哋活着嘅意義。